好多蛋啊！Go！食飯。早晨啊！話說我琴日收到呢張咁靚嘅單張，如果我就佢支持啊，佢話佢新開嘅。呢個世代冇咩人再咁敢講印張咁靚嘅紙啊！咁啊，已經有人嚟食啦。歡迎！我就係諗住食呢個 Japanese style coffee。好靚嘅啲嘢。好似好口感啊！阿姐都嚟咗啦。早晨。呢間鋪咧以前係賣曲奇餅嘅，咁咧以前食一個曲奇餅嘅價錢，而家已經可以食到個三文治同咖啡啦。都唔係話講間曲奇餅唔好食啊，不過對於我嚟講真係太貴啦。有好多蛋啊！好香啊個蛋！咖啡個溫度啱啱好，你可以即刻飲。好啦，咁啊，各位早晨啊，咁啊，今次個 video 短咗少少，不過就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哦，拜拜。